唔係，由頭講。咁我哋就會去一個人哋嘅堂啊嘛，即係一個村咁樣，有間細細嘅屋仔咁樣。咁咧我就見到其他線信路，哇！一睇就知佢俾鬼上啦，就手係點樣啊？成班喺度唔咁樣。係一個啫，係點樣啊我哋成班人，跟住你會見到一個男。佢塊面係青色嘅，OK，真係青色嘅，你一睇就知道呢個青喎，係啊，真係暗啲嘅青咯，佢即刻好驚啊！真係冇咁鮮嘅，但係你係暗啲嘅青，係草綠色。咁佢係點樣個 reaction？即係佢個樣係啲動作。當時佢係即係有冇反白啊飄忽啊各樣嘢啦，因為我哋未開始咁，我師傅同埋啲師叔伯咁樣啦，咁可能就諗緊解決方法。我見到咯喎咁樣啦，跟住後尾就曬太陽啦，心諗應該就係搞唔掂，所以先嚟咯。即係呢啲係分享嘅其中嘅趣事啦，即係我要揾幾個人撳住佢，跟住佢其中一個係揾我喎，佢話一陣咧你要撳住佢啊，佢應該會衝出嚟㗎咁樣。我心諗佢係男人嚟嘅，係啊，你做咩揾我？即係其他撳住佢嘅都係男人，你係唯獨是嗰個女人撳住佢。可能我就係其中一個咁樣。我哋陣間幫手。但係我記得我當時係入唔到去㗎啦，因為已經群情轟動，因為嗰個佢已經發緊癲，即係大家都擁埋晒因為佢幫佢做嘅時候，佢想衝出嚟想發癲嘅時候，已經大家撳住佢，我就已經企埋咗一邊，因為你唔會夠位去衝埋佢。我記得佢啲師公最尾係，即係佢發癲啊嘛，佢發爛啊嘛。佢點樣幫佢驅鬼啊？即係可能同佢做啲法嘢啊，因為我喺出邊，因為個堂喺入邊咧，唔可能逼到成十幾20個，有啲人喺出邊啲廳啊，有啲人喺屋出邊嘅小路仔企喺度，因為好多人嘅會。跟住佢就喺度發癲同埋發爛咯，跟住後尾就師公同佢再傾偈咯，即係講數咁樣。原來仲有得講數，係好多呢啲嘢。咁點解你話佢即係你會對佢做完弟子之後啲？我覺得好得意，因為佢做咗弟子之後，佢會固定要翻去個堂度。係啊，咁你知唔知道茅山師弟點樣拜神啊？我唔知啊。咪係咯，點樣啊？咪得意咯，所以講嚟聽呢下。有一次就係你已經正式成為弟子，咁邊一個會係你師公？但係其實每一個人咧係可以唔止一個師公嘅。咁你係師公係邊個啊？我係五雷仙師，其實好得意嘅，因為佢哋寫晒喺度啦，寫咗咁大封嘅，用嗰啲黃色嘅，好似符紙咁樣寫，再用朱砂就寫晒。呢個係天后娘娘係你嘅師公，呢個係觀音娘娘或者有一啲係華佗師公或者齊天大聖咁樣啦。因為其實最初頭我接觸嘅師公係叫做胡亞輝師公啦。如果茅山嘅話，其實大家都會認識啦。係咩人嚟嘅？胡亞輝仙師咯，可唔可以介紹下佢？佢就係師公，佢就係一路咁樣。我就係嗰個。我師傅成日話佢係特別即係偏心我啊，特別錫我啊咁樣嗰啲啦。咁我初頭就會唔會係個師公咧咁樣？跟住anyway，我覺得好多個都想要喎。天后娘娘有幾特別啦，咁阿觀音娘娘都幾正喎。哇，九天玄女又好似幾不錯。咁我想問下，假設啦，即係譬如有個學生佢係觀音娘娘就係佢師公啦，會唔會唔同師公就會可能要修煉嘅嘢都唔同㗎？都係嘅，因為我哋講話，譬如華佗師公就一定係醫病。佢係咪會識針灸幫人哋？我個師傅係可以幾個師公上一齊，唔係一齊分開，因為我師公已經年紀大啦。係，其實完咗之後佢會硬晒，因為佢要 keep 住咁樣。幾個鐘，你諗下十幾個人跪低問半個鐘，你仲要有時要寫符咁樣硬晒啲手，其實真係咁樣抽晒筋咁樣出嚟噶。佢真係會，所以我有時見到都幾辛苦嘅。我覺得佢。跟住我頭先講過咩啊？即係唔同師傅，唔同師公，唔同師傅，即係譬如齊天大聖好似係財啊，或者齊天大聖竟然係財，原來係啊，原來係財咯。因為有時三水簾洞喎。係啊，有時聽到個神台咧，噗一聲咁樣嘅喎，突然間。係。跟住即係我師傅就話：齊天大聖嚟過啦咁樣。嚇！係我有一次真係聽到。即係你意思係如果有一個人佢嘅師公係齊天大聖嘅話，即係嗰個人就係要修練嘅就係關財事。係啊，或者佢都會有錢。係啊。咁因為好得意㗎對應嘅。齊天大聖。我就當時佢就喺度抽咯，跟住我就想話我唔急咯，咁是但啦。咁佢就有好多張喺度嘛，你可以揭嘅，係你可以揀嘅。
睇下邊個到你，跟住就到我就係嗰張，咁我可以唔要嗰一張噶嘛。即係你可以揀下邊。係我可以抽嘅，即係例如你可以揀我而家㗎。嚇，咁點解你唔揀咧？師傅都會揀你咯。哦，我嗰張就係嗰張啦，跟住我一望到當日我屋企人有時我咪話，即係佢昏迷嘅，我要請一個師公嚟，一定要救成，即係要即刻救命咁樣啊嘛，就係呢一個師公。五類係啊，五類先師咯。啊，係啦，點樣會知道佢承唔承認咧？好似喺度聖杯咁嘅嘢，總之佢都會揀你啦。接唔接受你咁樣？哦，有冇人係佢揀咗嗰個師公，但係師公唔揀佢㗎？呢個下次問下我師傅。但係呢一個係淨係得一次機會嘅啫，即係你入門做弟子嘅時候就得一次嘅啫，你只可以揀一次嘅啫。係啦，但係雖然呢個師公揀咗我啫，其實其他師公都會嚟幫你嘅。如果你有需要嘅時候，或者佢有願意嘅時候，其實其他所有嘅師公都可以嚟幫你。跟住呢度符係好得意，我哋要擺銀包，跟住即係如果有事好急事嘅時候係要攞出嚟用。點樣用啊？我師傅話可以搣少少食，我最近睇你遇到啲，我最近睇好多玄學小説啊，因為真係我真係好中意呢啲噶，跟住佢哋就會講佢哋寫符啊，玄學小説嗰啲打交嗰啲符咧就，哎呀呢個真係我個師公真係攞嚟打鬥㗎，真係㗎。點樣啊？點樣啊？即係你要出兵打仗嘅時候，就係用呢啲符，因為我哋有時譬如同人哋鬥法係要飛符㗎嘛。係啊，即係個符可以喺手指係啊，即係就飛過去咁樣咯。我就係呢個師公。你記唔記得咧？我咪話我遇到有一個都係做法科嘅，跟住我咪話佢見到我成身都係符號嘅嗰個人咧，跟住我有問過佢嘅，我話咦你嗰啲法科係咩嚟㗎？跟住佢咧就講咗其實咧法科都好多種嘅，跟住之後佢就話邊個嗰個咧就係攞嚟打仗嘅，攞嚟傷害嘅咁，跟住我就其實我唔係好知，我而家聽完我就明啦，即係有啲攞嚟打仗，真係攞嚟打仗攞嚟鬥咯，係啊，鬥法咯。我個師傅係好善良嗰啲人，唔會同人哋鬥法，係咯，即係冇咩事無啦住出嚟隻抽因為我知道第二啲門派可能以前係會攞呢啲嘢嚟會有比武嘅，真係鬥咩啊？你打我咯，我打你咯，係咯，唔係即係真人同真人打，定還是我就咁飛道符過去，跟住佢哋就見到道符，跟住又飛，即係我唔明。即係可能佢暗箭飛過去就傷害你咁樣，跟住佢又飛翻啲，即係例如我飛咗個符過去，跟住嗰批人咧可能就會有啲唔好嘅事發生，即係類似係量子糾纏咁樣。即係我射啲壞或者念俾你，射暗箭，係咯，攻擊咯，所以好多嘢同而家嘅靈氣同身心靈好真係好似啊！咁其實咁我哋靈氣會唔會都可以保護到佢哋嘅攻擊？係咯，其實正常係可以㗎喎。唔得，我覺得佢要分享係佢幫佢師公做靈氣呢件事。師傅係 sorry，師傅唔係師公，唔好意思，師公。我覺得係啲師傅同埋啲師公嘅反應先得意咯，係好搞笑。咁我哋而家學完其實要去食符同要學寫嗰幾十道符啊嘛，咁咧我就冇去到，因為唔記得我要忙啲乜嘢啦。咁我就特登揾咗一日咧，就去咗我師傅屋企，咁又好少會得佢一個人嘅屋企。咁我就當日問佢飲唔飲茶，佢話唔飲茶，佢話佢痛風隻腳唔行得。咁我就終於去咗佢屋企，我就見到哇隻腳腫到咁嘅咁樣啦，行又唔方便，我趌下趌下咁樣啦。跟住我就覺得係時候我要即係好似幫佢貢獻一下，係啦，貢獻一下啦咁樣，即係希望幫到佢啦咁。跟住我就問，即係我又唔想做炸兩喎，驚咁問。跟住咧我就問佢而家好敏感，對問炸兩，啱啊！做炸兩真係太恐怖啦。係啦，跟住我就問佢，我話師傅啊，你要唔要試下？我而家學緊嗰啲，係啊，跟住佢就好啊咁樣。跟住因為我又問佢，我話你有冇幫我自己做或者乜？跟住佢就話有時真係能醫不自醫，同埋即係佢自己都食咗好多業力。係咯，佢幫咗咁多人，其實係真，因為有時其實你明知道唔幫得，你個心又想去幫佢，又明知道你幫得太多，其實你又唔應該，但係你個心又係即係因為佢又真係太善良嘅，就好明白。你明唔明啊？好明，你明咧，好。都係嘅真。咁好啦，跟住我就同佢傾嗰陣，跟住我心諗我又趕住走喎，快啲啊！開始咯，不如咁樣啦。咁我哋因為佢屋企有一個壇就喺正中間，我仲記得個壇咧係寫住唔知宇宙乜乜乜咁樣嘅對聯，係有宇宙呢個字喺度。
咁我就當時同佢裝香啦，咁個張凳我就搬定俾佢坐啦。當然啦，要飲水啦。OK， 靈氣之前係要飲水。我哋嘅膀胱關注咗又嚟，係啊，使唔使去個廁所先？就要去廁所啦，咁樣。即係我會覺得我師傅覺得好得意啦，同埋要飲水嘅喎。佢不嬲都係幫人嘅喎，佢可能都未俾人哋去咁樣幫過啦。咁佢又覺得好得意啦，跟住我就咁佢就坐喺張凳度。咁咧，我就當時就播咗我哋咧，喺我哋 YouTube 上邊係咪啊？靈氣療癒嗰段音樂嘅，係啦。跟住我就播埋嗰個歌，就閂暗啲燈。但係一下就熄得太暗嘅時候，我師傅開翻後邊嗰盞燈。你師傅以為你想做乜嘢？一陣要點㗎咁樣？係。我冇嘢㗎，你好似平時咁樣放鬆就得㗎啦。係，因為我師傅其實佢接觸師公，其實佢上堂佢已經係去到嗰個境界係好高㗎啦嘛。即係嗰個幾十年啦。係啦，即係你要入定嗰個境界，已經一入就會走啦。只係當時即係我話你放鬆得㗎啦咁樣，但係我又冇話俾佢聽，可能你會搖晃啊，可能你會咩？會有啲我又唔記得，我又冇乜都冇同佢講。喂，你放鬆得㗎啦，要唔要去廁所飲啖水啊？嗰啲啦，跟住佢就飲得少少水嗰啲又開始啦咁樣。開頭我就一下就擺咗隻手喺佢度啦，跟住仲有係貼定係掂定？我唔掂佢個頭，因為我有少少覺得你係我師傅嚟，你知我平時會咁樣撳住人哋個頭，我有少少覺得佢係我師傅，我又唔好意思撳佢個頭，佢有啲無謂嘅包袱。OK，係有啲無謂嘅包袱，就幫佢整啦，亦都好似平時做療癒咁樣，一路幫佢整，掂佢個膊頭，跟住我心諗師傅。你唔接受我啲嘢，你講定係你個腦個腦諗？你點樣覺得佢唔接受你？佢係彈走我啲嘢咯，即係我傳落去嘅時候，佢係彈走我，我感覺佢係完全抗拒我啦，OK，即係完全反彈嘅感覺啦，唔俾我喐到佢，即係佢總之佢就抗拒啦。咁我又覺得明白嘅，因為佢第一佢唔知道係乜啦，跟住咧慢慢佢就開始接受，因為都差唔多過咗成10零20分鐘，因為 total 我都同佢做咗好耐，跟住我就幫佢掃啲手啦，掃啲腳啦，亦都去到佢個豬蹄咁，咁同埋掃佢個豬腿嗰個腳板啊，係，咁就幫佢掃，因為想掃走所有啲唔好嘅能量啦。咁好啦，同埋咧就咧去到佢膊頭，因為佢開始肯喐啦嘛，跟住咧我就去有時又翻去佢膊頭嘅時間咧，咁我就唔知做乜啦，又咁樣幫佢轉呢個較位喎，但係我啲指甲係咁長嘅，OK，但我完全冇插到佢嘅，OK，我都唔知點解我會識得呢啲穴位啦，跟住佢就鬆啦，即係越舉直隻手就可以越揈越高，兩邊都係咁樣啦。跟住我嘅呼吸咧係突然間轉咗嘅喎，當佢轉嘅時候，但我亦都知道當時咧佢自己隻手喺度轉喎，我又覺得啲師公應該都想有幫手，係啦，又喺度幫手喎，又喺度望住我哋咁樣喎，即係我自己覺得啦，我冇見到嘅。因為佢已經自己喺度揈，我亦都唔知點解我知道啲穴位要夾穴位咁樣啦，跟住佢就開始即係好 enjoy 啦，係咪瞓晒覺咁樣好爽啊！知道佢已經入即係好舒服嘅狀態啦，咁我就覺得差唔多啦，咁就完咗啦。跟住佢就又要飲水啦，大家咁樣，跟住咧佢一坐低戴翻個眼鏡，佢叫我細妹咁，佢話細妹。你呢套嘢係咩？咁似嗰日嗰個人問我嘅，好搞笑！你呢套嘢係咩嚟㗎？係啊，你呢套嘢係咩嚟㗎？係咩係啊？係咩咩派系？係啊！你喺邊度學？好搞笑啊！真係。其實from 宇宙其實好似氣功咁樣，氣功係人哋入邊嘅氣，咁呢個我就攞宇宙嘅氣咁樣。跟住佢話。一嚟到你隻手熱到傻咗，跟住即刻啲打通晒我呢度啲氣咁樣衝落去。我最尾我又掂我師傅，係因為我覺得我都需要掂嘅，係啦，要掂嘅咁。我話熱到不得了，而家我全身都鬆晒。但係佢講翻最開頭嘅時候，我話我一開頭嘅時間，我一放落去。佢話啲師公全部同我擋走晒，因為佢要保護佢。係，究竟我係搞乜嘢啊？你喺度搞乜嘢啊？你會唔會傷害？係你會唔會傷害到？你會唔會搞到我嘅弟子啊？因為有好多個師公喺晒度。跟住佢話後尾啲師公喺晒側邊喺度睇啊，跟住喺度望啊，跟住大家一齊參詳。係啦，跟住
就一齊喐啦。跟住佢話我幫佢轉嘅時候，你知唔知你自己都上咗瞳啊？咁樣，因為我個呼吸我知道係嗰啲啊嘛，因為我知道見到人哋上瞳嘅時候，當然佢哋係打晒功夫啦，佢哋啲呼吸聲係唔同，但係我係好清醒嘅，我係成個過程，但係佢話我又冇為意，可能上瞳就係咁咯，即係唔一定要打晒功夫，係咯，即係唔一定要耍太極咁樣咯，係咯，亦都唔使一定要見到佢咯，可能即係我都喺度參詳緊咁樣咯。咁好得意，我覺得好得意呢件事，好正，係咪好正啊？即係你會覺得連師公都要喺度望喎。係啊，即係啲師公都覺得好得意。係啊，呢件事係我師傅話我撳咗佢幾個穴位，佢突然間就入到好深啊，直情瞓咗，直情飛咗出去啦已經。跟住佢就話佢都有睇下究竟喺度做乜嘢。係啦，佢出咗題啦。哦，係你講埋出題先，有啲人好即係佢喺度睇，同埋啲師公又喺度睇，究竟你搞啲乜嘢？我自己覺得我聽呢件事，我覺得最開心係咩咧？即係我有分享翻，因為淨係我哋 Scoot 嘅同學知啫嘛。但係其實好多我哋嘅粉絲係未知，就係有一次有個法科嘅師傅見到我，跟住就問我：你學緊咩派系啊？咁樣，跟住我呆咗啦，咩事啊？一埋你就講呢句，係咯，咩事啊你？我以為佢係傻嘅咁樣嗰陣時，跟住因為我唔知佢係法科噶嘛，跟住佢就話：哦，見到你有好多符號喺度保護住你。呢個好 amazing，我覺得好犀利啊！搞到我都好想俾人睇下，會唔會見到我有棵樹喺側邊？介紹佢俾你食咪得咯，即係睇下會唔會見到個樹喺附近咯。介紹佢，因為佢話佢想同我哋合作。咁我可以同你叫佢同我哋食餐飯先嘅。嗰日等我 set 多幾層喺出邊睇下會唔會真係睇到。打晒啲符號，我哋3個各自打唔同嘅符號，係啊，考佢一樣咯。跟住嗰個人又話見到我有啲顏色啊咁樣啦。跟住我其實嗰陣時我已經覺得，即係雖然我一路學咁多靈氣，我都係極度相信靈氣嘅。但係好相信一件事，同你俾人見到，令到你見證咗，係啦，係呢件肉眼見唔到嘅嘢，竟然俾人見到，我唔知點樣描述我嘅心情啦。跟住咧，係啦，好複雜。咁我已經好開心啦。跟住聽完佢個師公嗰件事咧，即係佢師傅入邊可能有好多唔同嘅師公啊，可能有好多唔同嘅指導靈啊咁樣啦。連指導靈都接受呢一套靈氣嘅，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其實係有好多即係中式派系同埋西方派系咯，可唔可以咁講？係啦，任何呢啲原來大家係玩能量嘅人，大家都係明白，即係佢唔會覺得喂，你呢套靈氣其實喂唔 OK 喎，我唔會俾我弟子。佢會問你喂，你師承何處咁樣？係啦，所以我越嚟越覺得原來佢哋都覺得會幾得意。係啊，佢會見到你哋唔同，咁就會問到咧，因為佢會接受咯。係啊，因為佢話佢哋通常都係後面有隊人馬，有隊兵係咯，有隊人馬喺度好勁嘅。即係行出街係成抽嘅，係啊，唔係啊，最 amazing 係你講完呢件事，咁暫時係得你一個人同我哋講話，人哋睇到啲符號啊嘛，係咪？係啊。咁但係你記唔記得喺 Zoom 入邊有一個學員話，佢朋友學完伊西斯之後，佢老公嗰個人個老公見到屋企好多符號，係啊，呢個先最 amazing 啊，我覺得。我想知道嗰個感覺係點？你冇想睇到啊？係啊，你知道我不嬲都好想睇到呢啲嘢咁啊，但係我隻眼唔爭氣喎。真係？唔係啊。咁你允許自己睇咯。我不嬲都好想㗎。我覺得我有一個少少嘅抗拒，就係通常睇到呢啲都會睇到嗰啲嘢朋友仔，因為我係唔願意睇到朋友仔嘅。咁可能就係因為得個，但係因為嗰個揾我嗰個法科師傅，佢都係睇到朋友仔嘅。係啊。咁如果你要我真係去做取捨嘅話咧，咁你寧願睇唔到啦。不需要了。我覺得係即係咁得意嘅事撞埋一齊，我係覺得成個世界都 upgrade 緊咯。咁多人都開始見到，所以我覺得哇好正，呢個係真嘅。係啊！我哋而家呢個世界嘅維度係不斷咁樣刷新緊新嘅高度。係，同埋我覺得而家啲人開始越嚟越好着重療愈自己啦。以前咧就可能好 focus on 點樣吸引，但係其實我覺得而家越嚟越啲人去好開始照顧自己內心感受咯。最近我覺得多咗呢一啲咁樣嘅 message。係，我哋自己都講話我哋個方向都想係咁樣嘛。跟住我就開始陸續地見到網上面有好多身心靈嘅導師都話佢哋 download 到同樣嘅內容。
講緊關於如果你想吸引金錢，根本就唔係你努唔努力，而係你內在有冇對齊。原來好多靈性導師都係同一個時間 download 到同一件事。咁好明顯，我哋做嘅呢一樣嘢就唔係我哋想做咯，而係宇宙想我哋做咯。其實都係我哋 download 到。係啊，都係我哋 download 到嘅事嚟嘅啫。其實伴隨住我哋 download 到啲乜嘢，我哋做啲咩，就係大家內心嘅轉變咯。係，因為咧我哋亦都有開過會傾過啦。因為其實而家你哋出邊學嗰啲坊間嘅方法係好多啦。相信我覺得咧，要學方法一啲都唔難嘅，真心。但係最難係咩咧？就係當你學咗咁多方法嘅時候，究竟佢應該要點樣用咧？有啲難度就係點解咧？因為有陣時你可能有咁多方法，但係亦都係冇人去鞭策住自己啦，或者冇人去提住自己要點做啦。我覺得最主要係冇人鞭策住咯，因為你而家問方法，我都唔使你教，我問 GPT 都有1000個方法可以做到。係，就算佢哋唔識 GPT 啊，佢哋打開 YouTube 啊 ，Google 都得啦，大把人講啦，最多唔係嘅，你咪上堂咯，即係出去俾錢咯，係咪先？但係你都會學到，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哋好多學到嘅時候咧，啲方法咧就自己成日劈埋一邊，又唔用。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咧而家一路咧都會有一啲係叫做訓練團啦咁樣啦，陪伴式，每個月都會有唔同嘅陪伴式嘅活動啦。我哋提你做功課。係啦，有靈氣啊，有金錢對齊啊。當呢條片一出街嘅時候，應該就係靈氣小組噶啦，係啦。係啊，靈氣小組。係啦，但係都唔驚嘅。有冇見到我佢啲靈氣？佢啲靈氣係連師公都認同。係啦，我哋嚟緊會有個靈氣計劃咧，就係陪住你7天嘅，係啦，打通你7脈輪嘅靈氣啦，咁樣。咁咧好簡單嘅啫，你咧如果你有興趣，撳下面條 link， 跟住咧你就即係報咗名之後咧，你就會收到一個 email 咧，就會入咗一個 WhatsApp group 噶啦。咁喺個 WhatsApp group 入邊咧，我哋每一日咧都會有功課俾你哋去做嘅，做咗唔明就問啦。咁如果咧你一路 Kana 英嘅陪伴，係啊，Kana 英嘅陪伴，我哋都會喺度嘅，我哋都喺度嘅，不過 Kana 英會係主導呢一次咁樣，就一路陪住你哋去進步咯，咁樣咯，應該係大家一齊進步。係啦，我覺得有時有個群都好係。唔係淨係話我哋導師們去督促你噶嘛，佢同學們之間都可以互相督促噶嘛。其實我哋老師都會一齊做㗎。係啊，即係其實我覺得最主要係你有個地方，大家每日都喺度講呢件事，你就自然會想去一齊做㗎啦。即係呢啲就係嗰啲乜群眾嘅壓力。我哋而家3尾啊，就係做緊呢樣嘢。係，我哋而家3尾就係做緊一個修煉啦，遲啲都會俾大家玩嘅。而家係絕密嘅，而家絕密嘅，叫做3尾神功，係唔公開住嘅。3尾神功嚟嘅。咁咧嗰啲叫做咩啊？我要揾4個形容詞去形容呢一段日子，應該係咩形容詞？我想聽啊，不破不立，唔係浴火重生，再入啲砍掉重練。一定係砍掉重練，但係再痛苦啲嘅。佢因為佢覺得個生不如死，佢覺得個過程，你唔好俾到人哋諗到咁辛苦先。但係好正，因為經歷咗呢段時間係真係好。我淨係知道一樣嘢啫，就係咧，你有冇見過 Kana 英講咁多嘢啊？第一 ，Kana 英講咁多嘢啦。第二咧，Kana 英做完第1日之後咧，我哋靈魂對話個網頁咧係咁叮叮叮叮叮叮叮。咁我哋係靈魂對話啦。如果大家咧都想輕鬆達成心想事成嘅體質啊，打造你自己一個輕鬆快活逍遙嘅人生咧，就記得一定要 subscribe 我哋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